緊九八八嘅最新嘅新年專輯套戲，又未過好年啊！咁咧入邊咧就有算係第一支嘅 3D 嘅 MV 啦。咁所以咧其實今次咧拍嘅時候咧就已經見到辛苦，但係咧睇到個成果之後，3D 效果喎都算係幾欣慰啦。係啊，頭先咧我哋一眾啦，即係媒體朋友啊、DJ 啊，同埋一啲嘅商家 sponsor 嗰啲咧，真係長期即合作咗成三年嘅。頭先個儀式我覺得好特別嘅，就係咧將架過去嗰兩年啦，跟住咧後面一個空位嘅，就係咧吉位啦，嗬，好聽啲啊，過年嘛，嗬，就係加第三張埋嚟。而家手上面呢張咧其實係 CD 嚟嘅啫，有個 DVD 裏邊就有兩首，都係三首咗啦 ，3D 版嘅，跟住咧隨便又附咗一個 3D 嘅眼鏡嘅，亦都係時間關係咧，我有準備埋個 3D 眼鏡。向烦恼说再见，那好运就在身边。花儿悄悄展露了笑颜，绿叶的。今次呢，即系其实首先喺台度同事都有讲啦，因为第三年咧同一间公司合作啦。咁咧佢又好謙虛啊！佢話咧好似被困咗三年咁啊，其實咧我相信就係因為每年嘅銷量咧都有一定嘅保證，咁所以咧就係、當然咧叫做食過翻尋味啊！所以今次咧就第三次同一間公司合作咧，所以我諗今年嘅呢個銷量咧，再加上有一個全馬，我哋算係第一個有 3D 新年 MV 咁啊，咁啊銷量咧應該會比前兩年咧再好啲嘅。同埋我哋當時咧知道啦，今年有啲服裝啦，跟住再下一成嘅嗬，即係量身定做噶啦，好似提示到話咧，睇到我哋嘅封面有兩個啦，一個係古裝，一個咧就係時裝嘅，全部咧都係 fit 嘅，所以著到咧就變得靚仔靚女咁啦。冇錯，全部唔係租㗎，的而且確咧係量身定做，所以今次咧就 budget 大咗好多。咁啊，再加上因為我聽講咧 ，K K 嘅有腰封㗎，你扮草呢？笑容满面，向烦恼说再见，那好运就在身边。大家笑容满面，向烦恼说再见，那好运就在身边。其實是有超支的成分入邊嘅，因為咧由 3D 咧，而且咧為咗拍呢個 3D 嘅MV 咧，就專登買咗一部新嘅機嘅，咁咧而且仲可以係攬住個 cameraman 咧，攬住喺身嗰度咧，就係跟住我哋走，跟住我哋喐，咁所以咧今次其實個 budget 真係大咗好多。好啦，咁嚟緊咧，如果你想知更多嘅話咧，當然啦，你就係買一張碟咧嚟支持一下咁啦。畢竟咧過年嘛，係咪先啦？呢個就係馬來西亞嘅朋友嘅傳統嚟㗎，好多外國嘅朋友咧都會嚟到馬來西亞咧就係買㗎嘛。咁啊，我諗你個。前面嗰兩張嘅話，第三張點可以錯噶啦？係咪先？冇錯啦，咁啊 CD、DVD 全部都要收集曬，咁就啱噶啦。多謝支持。除 CD 會附送呢個玉兔啊，係開光加持嘅玉兔嚟嘅，好勁嘅。咁啊，貼乜嘢就黃你乜嘢噶啦，例如佢姻緣啊就黃你姻緣啦。咁基本上佢姻緣都唔需要噶啦呢樣嘢。你要係佢，你唔需要我，我需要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哋企喺度咧係要同大家推介一下，我哋嗰個玉兔係有幾靚。咁咧話説咧，我哋嘅玉兔啱啱加持咗大概一個月，咁我帶去上海之後咧，即刻攞獎啦！犀利，係，咦，我攞埋獎喎，係喎，係喎，大家一齊攞獎喎，咁你個加持得犀利啲，佢攞咗兩個獎喎，係喎，然後咧我啊攞兩個獎，佢有獎加姻緣喎，你話犀唔犀利啊？佢一定要支持我哋套戲又未過年呢個，你想佢冇姻緣？限量版啊！牛年咩年啊？走一千批咧，一千張咧就附送呢個玉兔嘅吊嘴噶啦，已經加持咗開光過嘅，我哋兩個人。版定嘅，唔信嘅話，大家可以上到九八八嘅直播室嚟問我哋，係個親身經驗，全城搶住攞。咁啊，你想知道邊度有洗牌會，邊度有預購會嘅話，繼續聽最好聽嘅九八八，你就知道㗎啦。春風暖暖
睡到我心田，期盼的心愿在眼前。转又转又一年，等待这一天，一家大小庆团圆。梦会连挂门边，爆竹挂门前，恭喜恭喜要挂嘴边。许个愿来过好年，迎接全新的春天。人人春风满面，年年有红包钱，好事天天上演。许个愿来过好年，你相信就会实现。大家笑容满面，向烦恼说再见，那好运就在身边。许个愿来过好年，迎接全新的春天。